咧，基本上咧，我係2016嘅時間咧就被呼召咧做呢個同步守望，係啦。咁嗰陣時係咩都冇嘅，因為我係要去第二堂主崇第二堂嗰度咧去守望。咁但係嗰陣時咧上邊都係得一個同工喺度，個同工要走啦，即係佢唔守啦，冇時間啦咁樣。咁咧我就去代佢。咁我係一個空白嘅白紙，係記住大家空白嘅白紙係乜都唔識。屬靈嘅分辨力都好低，係啦，唔知咩流嗰啲唔係好知道。咁但係咧就做啦，咁啊權柄叫到去做，咁咪做咯。咁咧就喺做嘅過程咧，就都想走佬嘅，因為覺得好悶嘛。一個人又唔知做乜，就望住個鏡嗰個玻璃窗出邊咁樣就喺度守望。咁你又冇咩料到咁樣，覺得自己唉，即係好似做咗等於冇做咁，你忽然唔好做啦，係咪先？咁咧咪走佬。但係裏面有一個感覺就係唔得，要喺度走，喺度要留喺呢個位，即係就有一個咁嘅感動，唔準走咁樣。咁我就 keep 住呢個咁嘅感動，咁就繼續做。咁咧喺做嘅過程咧，我覺得咁多年咧就好多成長啊喺度，個屬靈嘅眼光後被打開，有好多嘢都由唔知變知啦。咁神好好嘅，佢叫得你做，佢會教你嘅，每次都有啲新嘢俾你睇下咁樣。咁好好啦，咁跟住我就舉個例子啦。咁試過有一次就喺呢個小組長招聚嘅聚會裏邊，咁當最尾聲嗰陣時候咧，就牧師師母叫啲族長插肩上台啦，一齊唱歌咁樣。咁我就感覺要祈禱，咁唔係做守望，我參與啫。咁咧喺祈禱嘅時候咧，咁啊見到仇敵要衝埋嚟，要進行攻擊。咁我就係咁祈禱，跟住咧神咧就有個感覺就係我喺度，我會設立保護嘅牆。咁我話保護牆係咩咧？咁神話係愛與信任。跟住就叮一聲，我話愛與信任呢個位原來係個牆嚟喎，唔係淨係一個教導喎。咁我就諗咁我喺愛與信任嗰度比較差嘅呢樣嘢，就係好低嘅，即係嗰個位係未係好通嘅，個信任位好低。咁我就覺得呢個位我要對付自己。唔係我就係嗰個牆裏邊嘅嚿磚咧唔通咧，就變個牆穿咗窿啦，係咪？咁啊保護唔到教會啦。咁所以我就喺呢個位，我覺得好被造就。咁咧，咁我堅持啊嘛，堅持咧就繼續做啦。咁你打兩張相出嚟，係啦。咁兩張相咧係個極光嚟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去英國玩咧，咁咧嗰個20年一遇嘅極光咧，我就係要預見呢個極光。我就諗睇唔到噶啦都，因為睇嗰一陣就睇唔到。後尾咧上到屋企，即係嗰個住嘅地方咧，我朋友屋企咧，個神咧就感動我望下房出邊個窗出邊，咁見到有光啊，咁啊通知大家快啲落去睇啦。咁啊見到好多好靚嘅，咁跟住我就睇完之後，我就去沖涼，我就問神：神點解你對我咁好咧？要俾我睇到呢啲咁靚嘅即係嘅極光佢嘅禮物咧咁樣。咁神話，因為我喜悅你為我守住呢度門口，咁跟住神就賞賜禮物俾我。咁我覺得，咁大家就話：你賞賜禮物我都唔中意，咁你可唔可以第啲啊？你記住神係好豐富嘅，佢緊要一份禮物咧係送俾你，係你好喜歡嘅，就係咁啦。祝福大家。